我哋就快成功啦！請你回答我，你係咪願意接受呢位男士做你嘅合法丈夫呢？我快啲講啦，話我願意。我唔願意。安泰，仙蒂，你呢個忘恩負義嘅衰女啊！枉我出盡辦法幫你得到你最想要嘅嘢。我最想要嘅係真正愛我嘅人啊！刺蝟，刺蝟，捉住嗰個女人！飛佢哋百葉煲！到你啦！好啊，媽媽，變佢做隻蝦毛啦！夠啦，停手啊！哈，咁樣仲好啊！小心啊！百葉煲，唔好啊！呢個只係真正嘅仙蒂，係你嘅真愛。係你。BBT BBT Boo。我唔可以再受咁嘅刺激啦！多謝你啊，安泰。多謝你啊 ，BBD。芭比啲，喐得翻啦！我成身都硬晒啊！國王陛下，我冇資格擁有佢啊！任何人都有資格擁有真愛。多謝。係咧，使唔使我幫你兩個翻去前一世啊？翻前一世？係啊，係咁嘅。你兩個已經咁都係算啊？點啊？究竟有冇人願意同我個仔結婚啊？我願意。我宣布你哋成為正式嘅夫妻。好開心咁一齊生活，係再一次啊！